喺由步院返去市區嗰晚，就去咗行運河城，先去星奶咖啡店食個晚餐，係我第一次去㗎，入面嘅裝修都幾靚。我個朋友呢係飲奶同埋食意粉嘅，食呢個飯而家佢個面呢好靚，但係你睇佢個底係好燶，食炭就兩邊都唔燶，試下先。食飽飽，我哋就行下運河城啦。我哋發現咗呢一間超大嘅扭蛋店啊！9.5cm 係啊，好大隻，所以我覺得呢個應該係好值得。係邊個呢？應該係呢個咯。我想要，其實我想要呢兩個，不過唔係呢個都 OK，因為呢兩個有配件啊，有緊帽同埋有袋麵包喎。呢個係唯一冇拎住麵包，但係佢大隻。係啊，即係呢隻啊，好嘢！因為佢眼神係咁樣嘅，好嘢。都抽到皮嘅，犀利。但可能佢中意黑色咧。咁你做裝飾都幾靚。其實擺出嚟好靚。藍色。可唔可以留多個？扭？好貴㗎，蚊。係啊，但係冇名喎。佢咪冇名，佢樹精。啊係，你話啱。佢係勁喎，但我真係好想要阿美喎，有向左邊走，點解有個人喺右邊同佢講嘢？紅色啊！紅色啊！係咪阿美？紅色啊！唔通今日真係咁好運？唔通行運？紅色，但係原來紅酒嚟㗎。原來係佢。咁阿美係咩色啊？我覺得係黃色咯。黃色、綠色。而家下一個係綠色咯，綠色應該係呢個咯。如果係咪㗎？抽埋佢咯。我覺得係咯，因為綠色啊嘛，綠色就攞住盞燈。咁你重複點算啊？我要咁多樹精做乜嘢啊？耶！好。哦，4個，我以為3個。顏色。是但一個都好。係啊。哦。呢個。其實我係最想要呢3個。佢啲設計都幾靚。係好靚㗎。但係我哋樓隔離。你覺得佢中意邊個？我覺得佢唔中意呢個之外都中意。但係呢個先係阿哥嘅好似。係啊。唔肯定。咦？好靚啊！呢個粉紅色㗎，好靚啊！耶！哇！以德報怨啊！咦係應該呢個？幾得意啊！係佢成日都好倒霉嘅，因為佢嘅人設就係你睇下，仲着試黐膠布啊，叫好細啲咖喱飯。唉，壞喎呢個。
係啊，因為係好少有嘅呢個。你睇，邊個都開心。咁你都揀一個啊？我會想呢個咯，呢個最齊。但係其實佢個個場景都好經典。幫你開啦。好啊。好緊張。幾開心呢個真係。係第一個啊！哇，都好喎，齊晒。PlayStation 或者4啦，我都有。PSP 都好開心。啊，so ugly！特別啲。扭完蛋，我哋去咗 Taito Station 夾公仔，要多謝大人生活，因為佢推介我哋嚟呢度夾公仔，成個場勁多黐卡華公仔，睇下我哋今日有咩收穫先。但係咁質。佢太執，跨到頭都得嘅，轉唔到爪。會唔得啦，嗰隻咯，你睇你中意邊隻？冇啊，出到就唔得噶啦，冇話中意邊隻，冇乜 preference。哇，唔得，佢要全包㗎。你睇，賭錢行上去就有咩意思啦？我覺得呢部機唔係好好夾，因為佢個爪唔係好入到，所以我覺得唔得就算。呢啲中型機我覺得係最難。嗱，你覺得佢卡唔到咧？佢聽到你嘅呼喚。你咁想我帶你翻屋企，好？哎呀！我係咪入得太快？我連自己入咗幾多錢都唔知。我知。夠力落到去最底啊！我自己分錢，分錢。我係想轉下個爪。9、8秒、7秒，你幾好幾好。佢出咗4分一隻，篤佢落去。唔得，佢唔出，佢未出嘛。哎呀，倒爪啊！原來佢可以。我諗住勾佢條繩，但係好高難度。你可以跟住啦。僕はガス持ってきて。對啊，它是水機啊。而家應該點咧？篤佢個頭，即係篤。我未俾你。我覺得未必得喎。咁啊係。因為佢唔係好出住。教啊，朋友我做。即場嗌大交。即場嗌大交。啊，對啊，對啊，對啊。咁衰咁。嗱，而家就可以咁啦。我唔明個過程有咩嗰個排名？
術嚟㗎，好靚啊！耶耶！最開心啦！夾邊個好咧？啊？係啊，跟住夾到佢。好啦，究竟我哋會唔會彈到出嚟咧？好啦，有冇有呢個大甩爪？揈唔揈到出嚟咧？見咗嘅，揈咁多下，係咪我揈得太多咧？哇，算啦，唔玩啦。應該呢個先。係個站喺邊？個部喺邊度㗎？哦，呢度。試一次先呢？佢都有個。Mario。哎呀！你玩玩啦？你玩？係啊。我掉得好差，飄唔飄到啊？OK 啦，佢就嚟出啦。嚇？Really？我想要車仔喎，唔係我唔要富巴，我要等一等。有冇限時㗎？冇。公主要唔要啊？得。好啦，要芫茜啦。好啊。得唔得先？得。都係 Mario。喂，佢跌咗落下層，但係佢應該可能會撲落去。係。唔得，我想夾架車。跌翻落去。點解我真係要富巴？用呢字啦，用呢字啦。太慢啦，隻龜都好。龜啊！3粒石。唉，我用。喂，我真係眼界好差啊！眼界。咦？唔係跌咗落下層，今次終於都可以。冇乜喐到，唔得，我要夾下富巴上嚟。好彩公主車。哎呀，我車跌咗上。卡咗。今次係咪咧？咪起碼佢有喐咯。係啦。唔係好似香港嗰個玩到咁沮喪咯。好嘢啊！咁我有你要啊！你玩下啫。咦？冇反應嘅？嚟多次啊！佢有一回㗎。咦係？咦冇喐咗啦〜
話我要落呢個位啊。係咪你話立木又係幾年啊？我攞一粒啦。係啊，但我哋一個細嘅都冇啊。一個大。你翻去睇下自己要唔要咯。好啊。有鴨仔同埋有車仔，呢啲夾咗喺中間喎，都好啊，喐過下啦。但係點解佢好？全包咯，試下。佢咁樣斬係咪？係得啦。右少少，係啦，前少少，係啦係啦係啦。但係佢呢個咧好難攞，你睇下。係。佢喐得好快。呢邊度落㗎？下邊。幾好啊！咁我又要嘥600yen去證明我夾唔到，因為佢呢個盒好似好難嘅，試最後一次咯。撩到佢條繩就 perfect 啦。就好難。冇乜難，冇乜可能，因為佢唔係係啊，係啦。而且佢咧係去到呢度盡嘅。係啊。有啲難。啊，因為咧佢個卡紙擋住咗，係咯，算啦。咪試試多次。呢隻，但係呢隻咧就肥唔到爪。哇！都唔係㗎，佢可以氹到出嚟。嗱，好有力㗎！如果我夾中。佢俾佢頂住咗啦，我睇可唔可以撩走嗰陣先。呢張卡紙好玩。因為佢俾佢頂住咗咧。係啦，而家唔係，而家出咗嚟啦。我反而撩起咗佢，意思。我撩後面啦，係咪啦？係。哎呀！呢一紮咧就係扭蛋扭翻嚟嘅嘢，咁先睇呢個啦。呢個係麵包小偷嘅杯墊，係啦，跟住有底褲套嘅印仔，跟住仲有2個麵包小偷嘅 figure， 跟住有史迪仔，跟住有黏形嘅行李牌，跟住有庫洛米，跟住有卡比，星之卡比，跟住咧仲有我最中意嘅洛克人，仲有咧就係冇名系列咁樣，
咧，我哋好想抽到阿美咁，抽到啦，跟住仲有最靚嗰兩隻樹精都抽埋啦，耶！